Hello，大家好。你哋中唔中意行夜街呢？咁我都好中意行夜街嘅。行夜街呢，我覺得最重要係咩呢？就要夠旺，即係要夠多人，咁先有啲熱鬧氣氛啊嘛。即係就唔係好似啲行到啲地方呢冇乜人，就好似靜英英咁嘅感覺。咁呢度嘅位置呢，就係呢個廣州市嘅北京路一帶。附近呢都好多啲食肆呢，變咗好多人喺度食嘢啦。咁啊寺廟嚟講咧，一般嚟講啲寺廟就好早閂噶嘛。今次去呢間寺廟咧，就係夜晚都仲開嘅，就係廣州嘅大佛寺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個南面嘅入口啦。成間廟宇咧有三個入口，南面、西面同北面。呢度咧就係西面，就比較係靜啲咯。所以建議都係南面入或者北面出。而北面咧嗰邊嘅入口咧，就基本上就係必定一定要去嘅打卡位啦。嗱，不如都講一講呢間大佛寺嘅少少歷史啦。呢間寺廟咧就起於呢個南漢年間嘅喎。南漢係屬於咧啲五代十國南方嘅其中一個國家啦。當時嘅勢力咧就有呢個廣東、廣西啊、香港一帶都係佢嘅，係啦。經歷咗好多朝代之後咧，呢間寺廟咧就已經荒廢咗。直至呢個元代咧，佢就再喺呢個原址，即係呢個地方上面咧，再起一個殿，就名叫咧呢個福田庵。明代嗰時咧就再擴建為呢個龍床寺。當時都好有規模嘅。嗱，到明末清初時咧，你清軍打仗打到落嚟廣州城咧，就打咗10個月，圍住呢個廣州城10個月先至攻陷到佢咯。當時嘅將軍呢個平南王尚可喜咧，就一怒之下咧，就喺呢個廣州屠城啊，死咗好多萬人咧。嗱，呢個平南王尚可喜咧，到佢晚年嗰時咧，都覺得哇，當年攻入廣州時殺太多人啦，即係變咗係有因果報應嘅。佢咧就覺得好過意唔去啦，就出錢出力，就喺呢個地方咧就起翻一間寺廟。請咗好多僧侶喺度啊，打理啊。同埋咧注重咗三尊咧三世佛嘅佛像。各高6米，重10噸嘅。喺呢個嶺南裏面咧係最大㗎啦當時。所以咧因為呢個原因咧，呢間廟宇就叫做大佛寺啦。嗱，如果可以咧，我都建議大家咧就夜晚先去大佛寺咯。日頭就咁個樣就冇乜特別。嗱，不如都講下入面有啲咩啦。嗱，我哋首先就由呢個南面嗰邊入啦。嗱，呢邊南方入口啦。你睇到附近咧有食肆啊，有啲商業鋪頭啊，同埋好多民居嘅。呢個大佛寺咧，查實都係文革嗰時咧都受到一定程度嘅破壞咯。裡面嗰啲佛像咧，基本上都係被毀滅嘅啦。即係你而家見到嗰個三世佛咧，基本上都係新嘅。嗱，我哋嚟到呢個天王殿睇下先啦。有啲個彌勒佛啦，彌勒佛後面亦都有呢個韋陀菩薩，同埋亦都有呢個4大金剛喺度嘅。嗱，入到嚟啦，呢個廣場好大嘅。呢度就係觀音殿，再正面咧，呢個就係大雄寶殿啦。我哋再過少少咧，黑黑地嗰度咧就係呢個地藏殿。地藏殿個前面咧就有可以去攞香，可以供奉嘅。嗱，大佛寺最出名係咩啊？大佛啊嘛。呢個大雄寶殿裏面呢三尊三世佛咧，就真係非常之巨大咯。我哋今日睇到啲三尊嘅佛像咧，都係全新鑄造嘅，非常之莊嚴。入到去咧，你都好想係即係念下佛啊，念下經咁樣嘅。嗱，原本嗰三尊佛像去咗邊咧？好不幸地咧，就呢個文化大革命咧，基本上大佛寺裏面嘅所有佛像咧都被燒毀咗。但係呢三尊佛像咧，舊嗰三尊咧，因為夠大啊，變咗佢唔能夠好容易地毀壞咧，就唯有將呢3個大佛斬件，即係一碌碌咁樣切開咗佢。將呢啲斬件嘅佛像咧，就擺咗喺個倉度待處理啦。經歷咗好多年之後咧，呢個文化大革命就被推翻啦。啲佛像可以用翻喎。佢哋就抄到呢啲組件咧，就將佢鑄翻做呢個佛像。
咁啊，但係啲三尊佛像咧就今日就唔喺度嘅，就喺呢個廣州嘅龍容寺。咁啊，遲啲我都會有條片會拍到出嚟嘅。嗱，咁啊，大雄寶殿隔離咧就係呢個財神殿啦。咁啊，有五方嘅財神嘅。嗱，咁啊，再過啲就係即係北面嘅入口就係呢個毗盧殿啦。咁啊，都裡面查都幾大咯，同埋佢會定期咧會辦啲咧讀經嘅課程定唔知咩咧，即係啲 section 係誦下經啊，教人係講下啲佛法啊。咁啊，同埋另一邊東面嗰度咧，仲有得可以食啲素食嘅 buffet 嘅喎。咁啊，唔係一般嗰啲即係咩羅漢齋嗰啲咯。我睇翻網上咧，就好似比較多係啲西式嗰啲，好似啲西點咁樣咯，好似都幾精美係咯。嗱，所以咧呢個廣州大佛寺咧都好值得嚟一嚟參拜嘅。尤其是夜晚你拜完之後咧，再可以喺北京路一帶咧食下宵夜啊，食下晚餐都得嘅。咁啊，交通方便真係唔錯嘅選擇咯，係啊。